Hello，歡迎收睇我嘅里斯本旅行日記第一集。坐咗20個鐘頭飛機，終於到達里斯本啦。落機呢已經夜晚啦，嚟咗呢間葡萄牙菜食晚餐。呢個 Ravioli 真係超好食。Hello，今日係我喺里斯本嘅第2日。琴日呢，大概下午時間到咗，然之後呢，我夜晚呢就開始 jet lag 啦，就開始8點幾嘅時候突然之間好眼瞓，跟住呢，好彩今朝4點幾醒咗，跟住搞咗一輪啦，跟住可能到9點幾嘅時候又瞓咗一輪咁樣，咁而家呢，精神就好咗好多啦。本身呢，今日係諗住去參觀景點嘅，去修道院啊、教堂嗰啲，但係呢，今日天氣奇差，超級大霧，所以呢，就可能要改變計劃啦，去行街。不過都唔緊要嘅，今日呢，就諗住去一啲室內嘅地方行下啦，跟住可能而家出發去食個 brunch 先，咁就帶你哋一齊同我去里斯本行下啦。天氣雖然麻麻地，但係都唔影響我食 brunch 嘅心情。食完，店員好認真咁同我講 You are very beautiful。食飽飽呢，就去附近嘅公園行下。葡萄牙真係隨便一個街道、一個公園呢，都覺得好靚好舒適。本身呢，諗住今日全日都係天陰陰噶啦，結果呢，而家又好好天喎，就係咁就開始咗我呢個行街大計啦。推薦你哋一定要嚟呢個 Massimo Dutti 嘅旗艦店行啊，真係好靚。佢係樓高3層嘅，男裝女裝都有，入邊嘅裝修呢，真係好有歐式風格。中間呢，仲有檸檬樹嘅小庭院，係咪好夢幻呢？我自己私心就係超級中意佢哋呢間嘅裝修。嚟到當然係唔少得一波 fitting 嘅試衫啦。佢哋連走廊位呢都掛滿晒好多畫，仲有呢條好靚嘅螺旋樓梯。買咗個袋同埋頭先試嘅一件恤衫。呢個購物大道嘅所有鋪頭呢，出邊都好靚好歐式。嚟呢度行街呢，真係超級賞心悅目啊！唯一嘅問題就係呢度嘅下身呢，全部都唔啱亞洲人着。好啦，行完大街呢，就嚟咗呢啲小巷睇下一啲小店。呢間本地葡萄牙嘅香薰店呢，又係強烈推薦你哋一定要嚟睇下。佢入邊嘅香水啊、蠟燭呢，全部都係喺葡萄牙製嘅。我自己呢，就比較中意呢個 Jasmine 加 Leather 嘅味道。店員嘅服務仲要超級細心添啊！你哋一定要過嚟睇下，真係好享受喺葡萄牙嘅街道曬住陽光慢慢散步嘅感覺。下一站呢，就去咗呢個大廣場，結果呢，其實都係行街，去咗行 Zara。葡萄牙嘅 Zara Home 真係好靚啊！你睇下啊，配合佢哋嘅擺設呢，真係好有一種歐式家嘅感覺。好啦，行到腳都斷啦，準備返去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